Hello，大家好，我係帶你去澳視環球嘅 Jenny Tong 吓。哇，我諗嚟緊呢2年咧，我哋公司咧都會非常之忙碌啊，業績會非常之好啊。點解咧？因為全球都咁動盪啊，唔係淨係咧某啲國家咧需要咧係做呢一個身份配置啦，同埋資產嘅配置啊。咁啊，2026年啱啱先至開咗波2個星期咧，已經係打到啦吓。咁啊，我哋今日就會講下究竟呢一個地緣政治嘅危機啊，咁啊發生緊啲咩事啦吓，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嚟保護自己嘅安全啦、資產嘅安全啦，以及流動性嘅吓。咁啊即係我諗大家都留意到啊，梗係呢一個喺委內瑞拉咁我早前啦，唔記得咗邊個台啦，都有講過啦，就係哇你都冇諗過啊，突然間有一個總統話晒都係一個總統同佢個夫人咧咁啊突然間咁啊俾美國強國咁啊老笠咗啦吓。咁啊，阿驚我唔喺呢度評論呢啲事情啊，因為我唔係評論員啦吓。咁啊，總之就發生咗一個匪夷所思啊，仲要係哇，真係估唔到快得咁緊要啊！咁啊，除咗委內瑞拉呢一壇嘢之外咧吓，咁伊朗呢度咧，我好難想象有一個國家突然間咧係 ban 咗呢個 internet 咧7日吓。咁啊，如果唔係因為有人上街，同埋要有啲即係而家咧已經係講緊死傷嚇3000噶啦。咁我美國呢邊咧都依然咧係話即係如果嗰邊嘅政權繼續係咁去鎮壓啊各方面咧，佢又會係即係有一個因為知呢一個 Donald Trump 啦，有冇好到講得好明佢會做乜，但係佢話佢就會出手啦，即係佢就會即係會做啲嘢嚇，咁佢做啲乜嘢咧？咁啊有待我哋去睇下啦嚇。咁好啦，咁啊跟住仲有 Greenland 嗰邊啦，咁啊講翻去呢一個 Europe 嘅情況啦嚇。咁啊頭先我哋 cover 咗咧，就係喺美洲啦、南美洲 in specific 啦，因為係委內瑞拉啦。咁啊，中東啦、Iran 嗰度啦、伊朗嗰度啦，咁啊跟住咧，而家講喺 Europe 啦嚇，咁啊 Greenland 嗰度咧，咁啊 Donald Trump 咧有出嚟咧，又有即係佢有佢嘅諗法啦，就話咧其實咧佢咧就各樣原因啦，咁啊為咗呢一個國安啊各方面嘅原因啦，總之咧政府做嘢唔係淨係美國政府啊，任何一個政府做嘢咧一定有佢嘅理由。我成日都講咧，就係話你唔明白咧，就唔係佢嘅問題啦。咁啊，你啊讀多啲書啊，我好似我咁唔了解咧，睇多一條片啊，咁啊睇一條唔了解，睇晒10條，最緊要睇我嗰條，咁啊諗通佢為止啦嚇。咁總言之咧，Donald Trump 就話有好重要嘅原因咧，就要去即係呢一個攞呢個 Greenland 翻嚟啦咁。當然你見到咧NATO 啦，其他嘅成員國啦嚇，即係好似法國啊，其他一啲大國咧，都歐洲嘅國家咧都企出嚟咧，就會即係去緊啊支援呢一個丹麥啦嚇。咁啊，亦都咧就會係話喺呢一個 Greenland 嗰度咧，就會開一啲咁嘅consulate 啊、領事館啊嗰啲咁嘅嘢啊，諸如此類啦。我諗都係撐場啊，正所謂撐佢啦嚇。咁啊，你呢一個情況係咪話真係即係？有啲兵，有啲人有啲人氣咁啊頂得住咧，咁又或者美國呢邊究竟會做啲乜嘢可以真係攞到 Greenland 翻嚟咧？咁呢個就都係我諗好快咧都會見到噶啦嚇。咁啊你見佢喺呢個委內瑞拉呢壇嘢咁樣樣咧，真係哇真係點講係好 beyond， 即係你對我嚟講，我覺得係難以想像又真係做到嘅嘢咯嚇。好啦，咁啊，呢一個歐洲嗰邊咧，其實而家咧就係你都見到係分緊咧一啲人，即係一啲位置嚇。咁啊，有啲人啊好企喺呢一個丹麥嗰邊啦。咁啊，因為Greenland suppose 係丹麥噶嘛嚇。咁啊，有啲佢啲朋友啦嚇，盟友啦或者嚇，即係呢個 friend 啲嘅法國啦。同埋可能喺佢附近嗰啲咁啊，即係點都要俾下面幫下手嘅嚇。咁但係去到遠少少波蘭嗰啲，又好似佢又有佢嘅諗法啦嚇。咁啊，每個國家咧都係維護自己同埋自己人民嘅利益先啦，呢啲就無可厚非噶啦嚇。冇理由話喂我犧牲自己嘅人民就為咗我隔離屋嘅福利啊，或者我隔離國家嘅福利噶嘛，唔會噶嘛，一定係攬自己人先噶啦嚇。咁啊，所以咧，咁雖然咧，話喺呢圖入邊有幾多個 member 啊，又即係歐盟入邊有幾多個成員國嚇，咁啊面對
一啲咁樣嘅突發而又嚴重嘅事情嘅時候咧，各人咧都有自己諗法嘅嚇。咁啊，所以咧我哋就即係而家就暫時啦嚇，我諗都要再睇一睇歐洲嗰邊嘅情況會點啦嚇。咁啊，至於你話去到亞洲咧，咁究竟啊，即係呢一個台灣、中國同台灣呢壇嘢咧，咁究竟會唔會打仗咧？咁啊都講咗幾年啦嚇，咁啊我諗就算即係繼續會唔會講多幾年，又或者根本就唔會再發生咧，都冇人知嘅嚇。咁但係既然啦，你見到即係美國最近呢頭先講幾壇嘢啦，佢嘅表現啦，都係我諗對好多人嚟講啦啊，at least 我自己嚟講咧，都覺得真係好匪夷所思，但係佢又真係做咗出嚟嚇。咁啊跟住對於其他國家嘅領導人會有冇啲咩影響咧？係絕對有影響嘅，因為咧好似日本咁咧就會話啊，如果真係中國打台灣咧，我又會點啦咁啊，或者甚至乎韓國又會覺得如果日本咁咧，我又會點啦咁。其實大家都見到咧，呢樣嘢咧係連鎖反應嘅，呢個咧係一個蝴蝶效應嘅嘢嚟嘅嚇。咁啊先唔好講到咁複雜先啦，即係個字嚇，呢個字咧就叫做repercussions。咁樣我哋見到喺亞洲嘅情況咧，雖然咧而家就未喐啦嚇，咁啊但係一喐咧，可能咧就會影響晒成個即係唔係淨係呢邊啦嚇。咁啊你睇埋咧，可能柬埔寨啊嗰啲咧，又唔知究竟佢又會支持邊個啦嚇。咁啊如果你話中國同台灣萬一有啲咩即係真係打起嚟嘅話，咁佢哋附近嘅國家會撐邊個咧？咁嗱呢啲咧全部咧都會影響我哋香港。點解呢個時勢咧，應該喺歷史上咧係未曾發生過 unprecedented 嘅嚇？因為我哋嘅聯繫咧，由於科技嘅進步咧 ，digitally 咧，其實你撳一個掣，譬如 WhatsApp 啦，1秒鐘或者 WeChat 啦，1秒鐘都唔使咧，就已經將啲資訊咧全球可以通噶啦嚇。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話好似頭先我咁樣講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好多嘢咧，其實分化得好緊要嚇。咁究竟你企邊邊咧？咁以前咧香港好明顯啦，你就會覺得使乜驚啊？我哋咪好似瑞士咁樣嚇，我哋中立噶嘛，我哋唔使企邊邊噶，我哋即係左右逢源啊！成日有啲大前輩講，好似韋小寶咁咯咁，甚至乎有啲我睇網上面睇嘅就話香港以前咧係叫做躺贏嘅，咩都唔喺度。咩都唔做，瞓喺度，你都賺緊錢㗎嚇。咁啊，當時我哋扮演嘅角色唔同啦，當時我哋有唔同嘅advantage 啦，好處啦嚇。咁啊而家咧，咁啊即係萬一中美嗰個情況咧，繼續係咁即係角力落去嘅話，咁其實香港即係夾喺度，夾喺中間。咁我哋雖然話依然都叫做全球金融中心啦嚇，咁但係美國仲要用呢一個即係嚇，萬一你諗下佢用佢嘅 currency 啦、貨幣啦，又或者係經濟上嘅一個實力咧嚟去即係嚇大你嘅話，咁你又點咧？即係香港又點咧？咁香港唔係一個好似澳洲啊、紐西蘭啊呢啲 self-sufficient 啊、self-sustained 即係自給自足嘅地方嚟噶嘛嚇。咁同埋我哋即係金融嗰方面咁強啊，一路都話叫自由流動啊、資產自由流動各方面啦。但係萬一如果美國真係即係制裁因為某啲原因制裁唔係淨係一個個別譬如你話特首嗰啲制裁佢大把錢咁，可能我唔知會唔會好擔心啦嚇。咁同埋有乜所謂啫？美國唔去就罷啦咁嚇。咁但係咧，如果你話係制裁成個城市嘅話咧，即係連到我哋普通星斗市民啊、女人仔嗰啲咧，都會係有一個影響嘅話，咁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已經有能力去應對咧嚇？你唔會有一村人去保護你啊，又或者真係個月有幾廿萬咁，即係擺喺屋企嘅後花園咁嗰啲噶嘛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嘅業務咧，其實呢個時候咧係發揮到最大嘅作用啊！點解咧？因為咧係你 undeniable 咧，你係需要咧係有最少咧即係叫做幾重身份嘅保護啦，同埋咧你真係要有咧即係你嗰個投資方面咧 diversification 啦，要將個資產或者嗰個風險咧係分散佢嘅嚇，絕對。咁我即係簡單啲講下啦，即係萬一有啲咩事嘅時候，我覺得第一咧就係話你個人咧係咪你嗰個護照咧？如果你係嗰個身份，即係你揸住嗰個國籍啦嚇，即係佢就算你係白人嘅樣俄羅斯人樣，但係你揸俄羅斯護照啦，同埋揸美國護照咧，咁即係企喺兩邊唔同嘅位置噶啦，已經嚇。咁如果你係即係香港人咁你係有香港嘅護照同埋有 BNO 護照，再加加拿大護照，咁當然咧就路通或者多好多條路通啦嚇。咁歐盟又唔使講添啦，更加嚇。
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係香港人啊，中國護照嘅噃，咁啊，到時你企邊邊啊，咁你可以去到邊邊啦？你係咪真係路路通咧？咁你自己即係心照啦嚇呢個時候。咁所以其實咧就真係要諗下加勒比海呢樣嘢咧，為咗你個人嘅 mobility 啊，首先我未講錢，即係或者我哋嘅財富咧，首先講個人嘅 mobility 先啊。你嘅流動性啊，你係咪出到境？出到境你係咪去到第二度入到境咧？咁嚇咁人哋嘅政府同你嘅政府咧個關係係點咧？嚇人哋唔係睇你個別啊陳先生啊陳總同呢一個美國總統嘅關係噶嘛，佢係睇你背後喂你啊你呢本嘢邊度 issue 噶？哦嗰個啊哇我哋而家同佢反面喎咁sorry啊咁你係暈低啦係咪？即係一定係連累到你啦嚇咁樣嘅話。咁啊，所以咧，你就要有即係幾重身份啦嚇。而家加勒比海呢啲其實咧就已經係要求高咗啊。咁但係暫時咧都仲係有一個一步到位嚇，唔使坐移民監咧，可以幫你咧就攞多一個身份嚇。咁有啲咩事咧？有幾本護照喺手先啦，最少嚇。咁啊〜呢啲都係買少見少噶啦嚇，因為咧一定咧係呢啲小國啊、小島國啊，即係咁容易俾你唔使坐移民監，又唔使等3、5、7年，又唔使考語言，又唔使做資產證即係咩叫咩資金來源證明，blah blah blah呢啲嘅嘢咧，一定會係受到歐盟咧同埋美國咧好強烈嘅即係監視啊，驚你唔知有啲咩人咧攞咗之後咧去咗佢哋嘅地方，影響佢哋國家安全噶嘛，係咪？咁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啊，你個人自由流動安全，咁但係你又有地方住啦，咁如果你話加勒比海太遠啦，你唔想喺嗰度住嘅話咧，咁啊攞定先啊，咁啊如果幾個月出到俾你嘅攞定先，跟住咧就可以諗下喺東南亞近少少嘅地方住，即係假設有啲咩事嘅時候，譬如咧可以喺即係泰國啊、馬來西亞呢啲地方啦，我覺得有即係一個地方，因為佢有呢一個MM2H 啊嗰啲咁嘅長簽嘅嘢可以搞啦嚇，咁你都係其實即係可能嗰度買層樓100幾廿萬港紙都有嘅，或者好少少幾百萬咁已經千幾尺㗎啦咁擺定啲嘢喺度，唔該，真係隨時攞個篋你就已經可以飛過去，甚至乎買張機票就可以搬去住啦，咁就梗係重要啦嚇。咁再唔係你如果係真係想，我覺得。即係同呢一個距離呢個戰圈遠少少添嘅，又可以 sustainable 或 self-sustainable 少少嘅咧，就係頭先講啦，呢一個澳洲啊、紐西蘭呢啲地方啦嚇，佢哋啊自給自足噶嚇，咩都即係你即係澳洲乜都有啊嚇，咁啊即係我講即係飲飲食食啊嗰啲，即係總之你日常嗰啲嘢啦嚇。咁咧就我覺得佢就唔需要太依賴外面嘅人嘅入口啦，咁啊會安全啲啦嚇。咁同埋就即係遠離嗰個戰圈少少啦嚇。咁你要搞有啲咩身份可以喺嗰度入境，或者入咗境之後可以居留嘅咧？咁呢個當然揾專人傾下啦嚇。咁至於喺歐洲方面咧，我覺得你咧就真係如果有歐盟護照就最好啦。咁但係而家就冇一步到位嘅歐盟護照噶啦，咁就係啦。咁快少少嘅可能都有嘅，咁都可以揾我哋傾下嘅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去攞一個身份可以入去住，而唔係入籍即刻要可以快速有一個歐盟護照嘅話咧，只係居留啊或者係一個居留卡永居嘅話咧，其實都有啲 program 啊，即係平到好似希臘咁啊，而家都仲有25萬咧，嗰啲叫做雙便住嘅一啲project，某啲指定嘅 project 啦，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噶嚇。25萬歐咧就有事嘅時候咧，有個地方俾你去落腳先啦嚇，安全兼夾即係都靚啦嗰度係咪先？咁另外就係你嘅資產啦，呢啲錢咧就唔該真係咧要諗下咧，要搞個信託出嚟啦嚇。咁信託咧就 shelter 咗你 from 一啲即係訴訟嘅嘢啦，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話你見到而家制裁呢壇嘢咧，即係呢樣嘢你唔知幾時會邊一個會制裁邊一個啦嚇，會唔會牽連到香港啦嚇？而家你即係銀行，即係你覺得哇，如果你即係啲錢擺晒喺銀行，你認為安全嘅話咧，咁即係你就真係冇留意呢個新聞咯。我相信嚇，咁因為而家嘅時勢係真係好動盪啦嚇。可能有部分嘅資產你覺得係現兜兜嘅，咁要擺喺銀行嘅，咁你覺得安全啲就擺啦。咁 otherwise 嘅話咧，其實部分咧，其實真係咧要喺海外啦，譬如話係即係啲我諗如果係瑞士嘅私人銀行啦，或者係Liechtenstein 呢啲地方啦，比較中立啲啦嚇 ，LGT 啊呢啲咁樣，咁或者瑞士嘅 UBS 呢啲咁樣嘅私人銀行會比較安全啲。咁當然我哋公司係絕對可以幫到你啦嚇，即係如果你
詳細嘅情況啊，想了解一下關於呢啲唔同嘅私人銀行嘅服務嘅話咧，咁當然都可以揾我哋傾下啦嚇。咁至於你話擺入去，你擺啲乜嘢，你擠啲咩資產入去咧？咁呢啲又係要揾我哋傾下啦嚇。其中一樣咧，我覺得咧，即係大家就都可以諗下咧，就除咗係你自己本身香港港元之外啦嚇，或者你就好多業務喺中國人民幣啊，你揸人民幣之外啦嚇，大部分人咧，我相信咧一定有多少咧投資喺房地產啊。咁啊呢個都要注意啦，房地產咧唔係咁容易啊，走佬嘅時候咧，你孭上身噶嘛嚇，孭住一個背脊度孭唔通嚇。咁咧就可能要有少少 liquid 多啲嘅嘢啦，就譬如咧係一啲Bitcoin 啊，或者一啲即係除咗呢樣之外，可能已經喺外國嘅銀行戶係有啲外幣啦 Euros 啊、USD 啊、澳洲澳元啊嗰啲咁樣啦嚇。咁黃金咧，我諗都係依然繼續升啊！我都由千幾蚊都已經同啲朋友講咧，得閒可以買多少啦咁。但係而家已經去到4000幾啦嚇，咁啊升咗4倍嚇。咁當然你話哇 Jenny 你冇肥仔啦咁嗱，again 又要睇你自己嘅實力啦嚇，咁啊好多嘢都會升啊，好多嘢都係有上有落咁啊某啲位你見到係可能長線係穩陣，或者長線咧係可以保護到你嘅咁啊做一個分散擺入去咧，絕對係應該嘅嚇。咁呢啲咧 again 成個組合嘅嘢咧，又係要揾專人傾下啦嚇。咁我諗咧，即係講到呢度咧，即係唔係話三言兩語講得完嘅。不過大家咧都明白我嘅意思噶啦嚇。咁我相信就即係暫時講住咁多先啦嚇。咁大家有啲咩即係覺得係幫到手啦，可以係喺我哋嘅CS 啦。咁預約一個private consultation 啦，同我哋傾下偈啊嚇。咁again 早3年咧就好過遲1日。